Hello，歡迎嚟到新一集嘅 Esther 養生分享。咁咧今日咧呢個集咧就真係咧係講我爸爸去歌頌我爸爸嘅咁樣。咁我都估咗一陣一定會忍唔住流眼淚㗎啦。咁而家已經忍唔住啦。咁咧就我爸爸琴日咧就過咗身嚇，往生咗咁樣。咁就佢就84啦。咁其實佢離開咗我哋30幾年㗎啦。咁喺我29歲定28歲嗰年，總之好耐啦，就佢翻去柬埔寨住嘅。咁然後之後咧就喺嗰度落地生根啦。咁其實佢本身係做柬埔寨華僑嚟嘅，咁就一直喺嗰邊啦。咁我過去嗰30幾年咧就飛咗過去3次去睇佢嘅咁樣。咁咧就琴日咧佢就因為個肺 collapse 啦，咁就即係就往生咗啦咁樣。咁前後都係非常之短啦，只係講緊1-2日。佢入醫院嗰時仲係好清醒。同我媽媽個 case 咗幾次，我媽媽仲快，朝頭早去探佢仲係鬼咁精神，夜晚就入咗急症室就直頭走咗啦。因為我估佢真係頂唔順咧，唔可以沖涼，唔可以自己去廁所啦嚇。咁我爸爸亦都係好快啦，咁變咗係即係都好感恩啊！第一佢痛苦好少啦，第二就係話帶俾我哋嘅經濟上嘅嗰個即係困難，經濟上嘅嗰個負擔係好少，大大地減少嘅咁樣。OK。咁我頭先諗咗一陣啦，我就有12樣嘢咧，就想即係感恩我爸爸嘅咁樣。OK， 好咁呢12樣嘢咧就冇分話邊個重要邊個唔重要嘅，係我一路編排落去我諗到嘅咁樣。其實可能唔止12樣嘅，可能個120樣都有嘅咁樣。因為我爸爸始終都係一個好好嘅 mentor 啦。咁同我爸爸係我爸爸係一個咩人？佢係一個好分嘅人嚟嘅。如果我要揾嘢形容佢嘅話，第一就我爸爸好肯勤力嘅，真係好鬼勤力。我爸爸，我記得佢係印象中咧係每一晚12點鐘咧就即係刷牙洗面啦，然後就上床啦，同埋佢就算佢臨最後嘅日子，佢即係離開香港之前，佢做生意做得好好，佢都係瞓 sofa 㗎啫嚇。因為我媽就中意一個人瞓啦，我哋一人一間，即係我同我細妹有一間房咁樣。總之我爸翻嚟其實係瞓 sofa 㗎啫，仲會係嗰啲木 sofa 咧，硬掘掘嗰啲啦。咁然後就係朝頭早6點鐘佢就起身翻工㗎啦。我爸爸好勤力㗎，我呢個係同埋我由細到大佢都係咁勤力，佢會好少賴床啦，好少你見佢係好少病啦咁樣嚇。好啦，第一樣嘢就係我爸爸係嗰啲非常之，你可能同埋喺嗰啲某啲節目聽過就我爸爸係啲好異類嘅爸爸嚟嘅。佢係鼓勵我咧，多啲去同唔同嘅男人去交往，甚至乎佢暗示明示咧就係嗱，佢個語言係咁講嘅就係阿女，呢個世界有成個森林嗰度，唔好吊死喺棵樹度，唔好俾一個男人，唔好為咗愛一個男人係即係俾佢整死，即係唔可以吊死喺棵樹度啦。嗱，呢啲你可能聽小説聽過係咪？我好細個就係咁聽㗎啦。好啦，第二啦。我爸爸教曉我一樣嘢咧，就係咧觀人於美啊！我爸爸咧做生意嗰陣啦，尤其佢有3年啦，我哋喺荃灣咧就而家嗰個叫做歡樂天咩天地話全新天地 OK， 全新天地嘅地下其實我爸爸以前喺度做生意，以前唔係咁嘅，以前係一大堆舊地嘅工廠大廈，即係10層8層啊咁，即係嗰啲嘅 OK。咁我爸爸喺度做有間公司叫東城咁樣咁專係做機器，即係嗰啲咩機器就係收縮薄膜，即係譬如你買一樣嘢 OK， 然後有個收縮薄膜一受熱咧就咁樣吸住佢，或者嗰啲唱片 CD 套啊，以前嗰啲CD 套啊 DVD 套啊 CD 套，即係所有產品有個透明膠膜，我爸爸就係做呢樣嘢 OK， 佢係一個即係機械工程師嚟 OK。咁然後咧。咁我哋以前住喺葵興村嘅咁樣，就食飯咧咁因為葵興村好平咧，交租交690蚊。咁然後跟住我哋好多時食飯咧，就係走去葵興附近咧嗰啲餐廳咧，就係食咩？我食龍蝦。我哋晚飯係食龍蝦。嗰個年代應該係我26歲，民運社運嗰段日子啊，即係講緊1989年，係89年天安門事件嗰個年代啦。咁有一次咧，我就又係食飯啦咁樣，我爸爸咧就即係我哋遲嚟，我爸爸食得去到酒樓咧等我哋，咁我哋就換衫啊扮靚靚咁去酒樓會我爸爸食飯咁樣。咁有一次啦，坐低咗，我爸爸好得意嘅，爸爸咧好中意觀察人嘅。佢同我講佢話：阿女，你睇下對面嗰個男人咁樣，我心諗又點啊老豆咁樣。跟住咧佢話呢個男人啊，叫咗啲仔女同佢老婆落去幫佢買煙。咁我心諗我 OK 好啊。跟住佢話正一衰人，點解佢自己唔買啊？點解要叫老婆仔女買咧？好啦，第二個碟龍蝦嚟咗，
佢冇等啲老婆仔女翻嚟，就自己開始喺度動筷就喺度食啦。點解唔等埋老婆仔女先食飯呢？哦，OK 好。第三，都冇人啦，佢將對筷子喺嗰碟龍蝦度咧，喺個底度夾啊，喺個咧抄嗰碟龍蝦去抄最好嗰嚿俾自己。呢一個正衰人嚟咁樣。咁佢講完之後，我爸爸就阿女，你認住呢種人 OK？呢一種人既唔可以做老公，亦都唔可以做生意拍檔，因為呢個人極度自私。即係我爸就係咁樣嘅人咯。咁然後係點可以即係會自己食嘅？同埋我爸爸咧係，因為我嫲係開餐廳，我嫲喺柬埔寨開中西餐廳，所以我爸爸好介意我哋啲 table manner 嘅，即係你食飯咧唔可以飛象過河啦，唔可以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啦，食飯時候唔可以講埋晒屎屎尿啦，唔可以講任何負面嘅嘢，譬如話啲人唔好食啊屎片咁，即係鬧到你傻咗。我爸爸唔鬧人嘅，除咗如果你食飯個 table manner， 你餐桌禮儀係唔得嘅話咧，就肯定俾佢鬧啊！唔可以飛上個河，唔可以喺個碟底夾啦，唔可以揀餸啦，只可以揀你前面嗰嚿啦。呢個真係一定㗎啦，係咪啊？點樣用刀叉啦，係咪啊？咁樣好啦。第三樣咧就係咧，我爸爸係嗰啲咧完完全全俾我做翻自己啊，同埋話我講乜都得㗎喺佢面前。阿咪我喺面前講乜都得㗎，我可以完全表達自己，同埋係我爸唔會鬧我㗎。甚至乎我而家望翻轉頭係我爸爸有少少放縱添啊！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媽唔係我媽好嚴，我媽係真係細個嗰陣啦。我媽如果我哋駁嘴成成，我媽喺巴西埋嚟嘅，即係我爸阿媽係好南轅北轍嘅。所以點解by the end佢哋個婚姻都唔係好 work 咧？都有好多原因嘅，唔係冇原因。我記得有一次我又唔知發咩脾氣，我細個嗰時脾氣都唔係幾好，因為睡眠質素唔好啊嘛，講咗啦，我睡眠質素勁差嘅，所以個人好掹整啊，成日都。其實我又生得好靚女，特別細個嗰陣我生得好靚女，我隻鬼妹咁。然後係我好早拍拖，其實我各樣都唔錯，打牌我又打排球，我打校隊嘅，咁啊好有成功感咁樣 OK。咁但我脾氣都係好差。咁我爸爸有一次我媽就話：你個脾氣差成咁啊，咁。咁我爸爸幫我講好啊，爸爸話：佢話你個女咧脾氣咁差咧，即係而家我就知啊，因為瞓覺睡眠質素唔好係咪？佢因為個人有要求啊，個人有要求，所以個人好易掹震。你明唔明？其實就唔係嘅，係我老豆縱壞咗我哋啫。同埋我媽咧係唔中意我哋嗌我爸爸做老豆嘅，佢話老豆老咩豆，爸爸就爸爸。但我哋覺得嗰個年代咧反叛，覺得叫老豆好親切啊，老豆咁樣。咁其實老豆同爸爸又冇乜分別嘅啫咁樣。咁而家諗翻都係其實應該聽我媽話，咁我媽話唔好咪唔好咯。咁但我爸又冇乜所謂，我哋得老豆，即係我哋其實唔係對爸爸唔尊重，而係覺得老豆係好親切咯，老豆咁樣。好啦，第四樣咧，我好感恩我爸爸嘅咧，就係我 Form 1嗰陣咧係排球控嚟嘅，好中意打排球，打入去校隊咁樣，然後跟住咧出去比賽咁樣，好中意打排球。好多時朝頭早晨早流流咧6點鐘咧就躝咗出去個波場嗰度練波啦，即係我都曾經有過呢啲日子咁樣，打贏波好開心啊，咩大家慶祝啊，成班女仔咁樣好開心。有一日咧，我爸爸咧放工翻嚟啦，咁我個書台咧就喺出邊，呢啲葵興村咧係出邊嘅，咁對住個窗門，咁我呢度望過去咧就我個鐵閘啦咁樣 OK， 然後跟住我就望一望，就見到一個排球喺嗰個鐵閘嗰度飛咗出嚟咁樣，跟住就見到我爸爸開門啦。就原來我爸爸咧就知我好中意打排球，佢就買咗個皮嘅排球俾我。咁你要知當時咧排球有兩款嘅，一款係膠排球，12蚊個真係，咁樣打排球用呢度打嘅，一打咁樣打佢。然後我爸爸買咗個皮嘅排球俾我，皮嘅排球我唔記得幾多錢啦，可能50、60又或者100零蚊啩。總之就係即係你唔會有錢買嗰隻咯。然後跟住係嗰次係我爸爸話：你知你中意打排球，買俾你嘅咁樣。嗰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最幸福嘅時候嚇。我屋企唔係窮，唔係有錢，但係即係你知有時咧，你做大女嘅咧嚇，阿爸阿媽買嘢買唔到我哋咯嚇，好多時咧可能買俾細佬妹啊，或者係我細佬要呢樣嗰樣啊，或者係總之買唔到我哋大嗰個。但係嗰個排球對我嚟講，我覺得好開心。我爸爸記得我中意打排球，然後佢買咗個真皮嘅排球俾我咯。好，第5樣，
89年社運嗰年咧，我就喺理工讀緊第 year 科嘅。咁喺理工讀設計咧，就有一個傳統習俗咧，就喺你 year 4升 year 5，即係 final year 啦，我哋叫做即係最後一年咧，我哋就會去歐洲旅行嘅，就會係其實唔係去旅行，而係去增廣見聞咁樣。好多時我哋會去2個月啦，然後跟住就會係屋企咧就會想盡辦法俾大概2萬蚊俾我哋啦。嗰個年代2萬蚊都夠玩2個月㗎。咁然後就係、去成個歐洲一轉咁樣啦。咁而我哋都唔例外啦。咁我哋真係好彩就係嗰個年代咧，就我爸爸有錢嚇，我爸爸即係做生意有錢。咁我細妹又跟住嚟，咁啊結果咧，除咗機票之外咧，即係人哋拿一隻2萬蚊去玩，我哋就唔係買咗機票之外咧，我爸爸再俾咗5萬蚊俾我哋2姊妹玩。咁我哋玩咗55日喺歐洲咧，就 backpack 即係孭背囊咁樣啦。咁然後其實我哋揸住5萬蚊咧，就比起我哋啲同學咧揸住2萬蚊連埋機票咧就寬敞，即係啲錢好使好多。咁然後跟住佢當時嘅 partner 又俾咗5000蚊我哋，即係話我哋一共有6萬蚊揸住喺手咧，就轉咗做 travelers check 咧就去玩啦咁樣嘅。咁跟住咧，我哋去咗好多地方，去咗英國啦、法國啦、意大利啦、西班牙啦、希臘啦、荷蘭啦、瑞士啦。然後跟住咩去城市就去咗咩咧？去咗倫敦啦，去咗巴黎啦，去咗馬賽啦，法國馬賽啦，然後去咗呢個意大利嘅佛羅倫斯啦、米蘭啦、威尼斯啦，去咗呢個西班牙嘅Madrid 即係馬德里啦，巴塞隆拿啦，去咗仲有邊度咧？去咗瑞士嘅呢個 Zurich 啦、蘇黎世啦，然後去咗好多個城市，去咗10幾個我記得。然後係真係增廣見聞。如果而家你再去歐洲嘅話，已經唔同啦。第一就而家打仗啦咁樣，然後跟住就係嗰邊已經係好多變咗係呢個Muslim 即係咩啊 ？Muslim 係Muslim 係諗唔起個中文添。嗰啲包頭嗰啲咧 Muslim， 突然間諗唔起咩教添，即係嗰啲 Muslim 咧，Muslim 嘅國家變咗。但係嗰個年代咧，講緊89年民運嗰個年代咧。歐洲係好靚嘅地方嚟嘅，佢唔似得美國，因為美國咧你去度差唔多嘅，但係歐洲咧係你一由譬如法國你搭呢個船啦，去咗呢個即係英倫海峽，經過英倫海峽去咗 Paris 啊，就已經係另一個世界㗎啦，啲人係唔同樣啦，個語言係唔同㗎啦，貨幣係唔同㗎啦，食物係唔同㗎啦，所有嘅街啊、着衫啊，樣嘢都唔同嘅，然後由法國去咗意大利又唔同㗎啦。咁意大利米蘭同意大利嘅佛羅倫斯米蘭同埋Florence 咁樣又唔同嘅，再落咗威尼斯就係喺意大利個境入邊唔同嘅地方已經係唔同㗎啦。咁然後去即係呢一個 trip 咧係，我覺得非常地幸運係，即係我可以有生之年係去咗55日 backpack 即係去啦。咁然後我記得我讀 diploma 嗰陣咧，我爸爸又即係俾咗錢我去日本，我哋去咗一個日本嘅交流團啦，咁樣就去見識人哋日本係點樣去即係做設計啦咁樣。呢個真係又係大開眼界嘅呢啲。咁然後真係好感恩我有呢個緣分啦，多謝我爸爸，多謝我媽媽啦咁樣。OK。而係去咗譬如話法國嘅呢個龐比道中心啦，然後跟住去咗呢個巴黎聖母院啦，去咗呢個西班牙嘅嗰個即係西班牙有聖母院噶嘛。It's amazing 係你入咗去啲地方，你就好似去咗嗰啲魔幻世界時候，點解可以有人設計一個教堂係可以咁樣嘅？就係完全唔跟呢個建築嘅規矩，然後係去咗好多嘅地方，然後去咗識咗好多嘅朋友，好多好靚嘅人。真係大開眼界啊 ！It's very nice。如果你大家係能夠即係大學畢業之前咧都去咗雲嘅話咧，我極力鼓勵大家去，而且係你後生嗰陣去，就唔係好似我哋而家60歲咁樣，又要住最好嘅酒店啊，要食得最好啊咁樣，就件事唔同咯。OK， 咁同埋咧，我爸爸咧我爸爸都好鼓勵我哋即係周遊列國嘅。咁我記得我92、93年啦，92定93咧，應該咁上下啦。咁我就去咗一次柬埔寨探我爸爸嘅。咁嗰時我爸爸啱啱搬翻去嗰邊，即係搬翻去柬埔寨冇耐啦。然後跟住咧就為咗過去探佢咧，我哋屋企開晒家庭會議，因為嗰時柬埔寨啱開放啦，咁啊成周圍都係地雷，打完仗冇耐啲人真係死咗好多人喎，真係嗰個年代即係赤柬死咗好多人。咁然後我媽就話：冇去啊，好危險啊，成地都係地雷咁樣。嗰邊啲人又窮啊。其實我媽就唔想我過去見我爸嘅嗰陣係。
咁去到最後咧就係、都係贏咗，就係我都係去咗一趟，我自己去啦咁樣。咁然後嗰陣時去我都好多年冇見我爸爸啦，咁樣我爸爸喺機場見到我都好開心。然後跟住咧，我爸爸安排咗個司機，安排咗個 trip 咧，就係、我哋沿住柬埔寨係環島遊。It's so very fantastic. I mean, it's really fantastic. It's so amazing. 然後係我哋去咗好多地方啦，成個柬埔寨俾我哋去咗圈啦。然後去到吳哥窟咧，就我爸爸就我就坐小型飛機咧，就去咗吳哥窟一轉啦。然後就跟住我爸爸有事嘅，咁佢嗰日冇陪我，咁我就請咗個導遊$1美金嘅啫。導遊$1美金嘅啫，然後跟住咧呢個導遊就帶我成個吳哥窟行咗一轉，然後跟住就係逐個文明逐個專講俾我聽，跟住佢好開心，佢話 You are interested， 即係意思你有興趣，我話 Of course I'm interested， 我話梗係有興趣咯，跟住佢將每一嚿磚講俾我聽，然後大家可能見過啲書咧，就係嗰啲柬埔寨嗰啲磚咧，然後有啲男人有啲皇帝同啲皇后做愛嗰啲，即係好大條啫啊咁樣，即係嗰啲我都話。哇！點解會咁喎？點解你哋即係我問咗好多關於我哋文化喎？點解你會呢啲會係一個國寶級嘅遺物呢個遺址呢啲咁樣嘅？然後嗰個導遊開心到不得了，佢話：哇！佢哋真係咁有興趣喎！佢講咗好多嘢俾我聽。咁然後去到夜晚咧，我就即係我爸爸接翻我啦。咁我哋就搭翻呢個內陸飛機出翻去出邊，又繼續環島遊。呢啲係非常非常好嘅回憶，同埋話。真係真講見聞啦嚇！我話俾你聽，如果你聽我節目 OK，有好多朋友話你Esther，我睇咗你好多年㗎啦，我好熟你。我話俾你聽，你 no idea 我係咩人，我係開放到個程度係你難以置信，而我亦都唔可以講俾你聽我有幾 open。唔單止係話我喺基督教啦、佛教啦、密宗啦、種子法則啦、呢個 UFO 啦，好多 UFO 嘅人係好憎基督徒嘅。叫佢哋做耶嘟咁樣 OK， 然後基督徒係唔 buy UFO 嘅，亦都唔 buy 你嗰啲陰謀論啊 ，buy 你嗰啲咩嗰啲各式各樣嘅古怪嘢唔 buy 嘅。我喺呢啲地方不斷穿梭。如果你話俾我聽你係同性戀啦、異性戀啦、雙性戀啦 ，I'm fine。如果你話俾我知你係獨身主義，你唔戀啦 ，I'm fine。我係非常非常地 open 嘅。如果唔係點做網台主持啫？如果我帶住無限批判，咁你點做主持咧？咁樣 OK。咁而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我有對咁嘅父母，一個好保守、好乞勤、好要我哋嚴格要求自己嘅媽媽，然後有一個非常之豪情奔放嘅爸爸咁樣，就生咗我呢個咁嘅女，真係好感恩。好啦，第6啦，我當年咧。就戇框框咁樣嘅，咁就走去考讀完 Form 6之後咧，就第1年都冇考理工，我都唔知道原來我可以考理工。咁anyway 總之 miss 咗啦，又唔知咩原因之下，咁跟住咧收尾隔咗年咧，我先至再考理工嘅。咁但係我啲同班同學已經係入咗去，然後跟住升咗去唔知 year 幾咁樣。跟住第2年咧，我就考唔到日校，我就考到夜校嘅。咁入咗夜校都好啦，照入啦。咁但係 turn out to be 咧，其實理工嘅夜校設計係咧，簡直係一流，係一流啊！佢嗰個 training，因為佢跟我講過啦，佢跟德國嘅 Bauhaus School 包校嘅 ，it's so amazing 啊！如果你要讀設計嘅話，一定係理工設計系。如果唔係，你去外國讀啊。理工設計係真係一流，非常一流。即係我喺度畢業，我都係咁講。OK， 然後跟住咧，我第1年考唔到，咁我就收到翻日校嘅封信啦。咁其實佢嗰時理工設計系咧，嗰個考試咧都幾戇居嘅，問埋晒啲嘢咧，完全同理工設計係冇拉楞。例如佢問我哋《三國演義》係邊個作嘅？然後跟住係中國最偉大嘅呢個咩長河，唔知長江咩嗰隻歌係邊個係作曲？鬼知啊！你傻㗎？我讀設計㗎嘛，我真係 Form 6我係讀 design 上去嘅，竟然都考唔到，原來係咁啊，肥咗咯嗰年 OK。我記得我拎住封信拆開咗，跟住佢話：你睇頭幾粒字你就知㗎啦。Dear Venus 咁樣，我身份證個名叫 Venus 嘛。Dear Venus，we are sorry to inform you that。咁你已經知㗎啦。我哋好抱歉話俾你知咁啊，梗係考唔到啦。跟住就係考唔到成咁樣。跟住我望住封信嗰度咁樣，跟住我爸爸話做咩？我話我考唔到啊，日考嘅。跟住我話，咁我爸爸話
傻喊咩啫咁樣？我而家講都仲想喊。跟住我爸爸話：咪明年再嚟過咯。我好大啦年紀，我唔係好細啦，爸爸我20歲啦，仲要考咁樣。咁啊所以跟住咧就入咗夜校啦，but turn out to be very good 啦。同埋我知道一個策略係咩咧？嗰個年代啊，你入咗夜校再考夜校嘅話，佢一定俾你入㗎，唔會唔俾你入㗎。同埋我啲英文啦啦聲。我只不過嗰陣時面試咧嗰個paper 嗰個 exam 即係嗰個叫咩？即係 paper exam 我表現唔好啊嘛咁樣 ，OK。咁然後第二年咧就再考好簡單啦，唔使 paper exam 啦，就直頭直上啊 ，OK。咁好啦，咁跟住咧第二年就考到啦，就正式進入咗呢個即係理工設計系啦 diploma 啦。咁大家時年紀都好大啦，我21歲先入去即係正式讀，其實係。人哋通常17、18歲就入咗去㗎啦，咁我已經比其他人遲咗成3、4年啦，3年啦起碼都，咁冇辦法啦，都入到啦，叫做係咪？咁然後喺理工係1年夜校、2年 diploma、4年 degree， 因為我 repeat 咗第4年，所以我畢業之後咧，我哋行翻去我都唔想，因為我頭尾讀咗7年啊，我真係一個設計人嚟嘅。以前我哋讀設計呢一句嘢咁講嘅就係、是，你生係設計嘅人，死係設計嘅咁樣。我到而家都冇辦法可以唔睇靚嘢，我真係好中意睇靚嘢，我中意行街，我中意 shopping。Window shopping 我都殺㗎，因為真係我好中意，我好欣賞一啲設計得好靚嘅嘢咯。咁啊，多謝我老豆啦，日日嗰陣時由細到大喺度洗我腦就係、是、阿女係讀設計好啊，你讀設計啦，因為我老豆係即係做印刷嘅咁樣。其實如果你讀到書嘅話，點會讀設計啊？梗係讀醫生啊、律師啊、建築師㗎啦。咁然後跟住就係。但係讀設計對我嚟講係一件好正嘅事，點解就係、雖然話而家我冇用設計嚟揾食啦，咁但係事實上咧，無論我以前係賣地啦，或者而家係做會心啦、做會誌社啦、做商長黑啦，因為我好強嘅呢個設計啦、廣告同埋推廣嘅背景咧，係令到我嘅工作啊事業咧係無往而不利嘅。咁而呢樣嘢真係多謝我老豆嚇，日日夜夜洗我腦。其實嗰個年代咧，我哋讀唔到書嗰啲人咧，即係我講緊我會考係4D1E 啊！如果你想考中大咧，係4D 2E 你先考到中學，考到中大攞到張紙啊！我連中大張 form 都攞唔到，更加唔好諗港大啦。所以我好羨慕周華山博士嘅，點解佢可以26歲畢業咧？我係唔係啊？26歲喺理工度教緊大學咧，係一個博士，係一個教授lecturer 講師咧。我連大學都未畢業，我27歲先畢業嘅。咁 anyway， 唉冇得計，但係都係讀到自己中意讀嘅嘢都係開心嘅咁樣。好啦，第7呢樣嘢咧好感動係我爸爸咧係一個企業家，佢成日想即係做好多生意，但係佢又個人嘅心地太好啦，同埋有啲時候太過豪爽太疏爽，就成日請食飯啦，人工俾得太高啦，咁然後跟住導致到咧佢好多時都即係執笠啦。我見我爸爸生意失敗執笠都唔知幾多次 N 次啦，但係佢每一次都係再嚟過咁樣。然後有一次佢又生意失敗咁，跟住咧生意失敗之後咧就點咧？就走去做咕喱。我爸爸堂內地中學高中畢業，佢走去做咕喱。佢真係做運輸，點解？因為多錢啊嘛，做咕喱好多錢嘅。邊有一次咧，我爸爸咧就話我今日咧咁但係其實咧反而咧我哋咧。日子過得最安樂咧，就係我爸爸做咕喱嗰段日子，因為啲人工好穩定啦，咁我媽又唔會發神經啦，佢係準時有家用翻嚟啦，直至佢下一次又做生意為止，咁啊又嚟過，又係3間窮4間富貧啦，3間窮4間富啦，阿媽又成日要幫佢還債啦，又雞犬不寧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做即係做咕喱做苦力嗰段日子都幾好。但係有一次我爸爸同我講，佢話：阿女啊，今日咧我去咧送貨咧，去咗理工學校，你理工學院啊。佢原來你學校咁靚㗎喎，咁樣。我話係啊，學校好靚好大嘅咁樣。咁然後跟住我爸爸話：佢如果你喺學校見到我咧，你唔使同我打招呼㗎。我明白㗎。跟住我話點解我唔同你打招呼？佢話：我而家係做苦力做咕喱 ，OK， 同啲越南人一齊做。我爸爸柬埔寨華僑，佢同啲越南人，佢話俾你啲同學見到就唔好啦。所以如果你喺理工你見到我送貨咧，你唔使同我打招呼嘅，我 OK 嘅。我話爸爸，我見到你，我一定會同你打招呼啊！點會唔打招呼啫？然後跟住我擰住面，我爸爸係即係煮緊飯，我擰住面，我喺度做功課，我就喺度喊。我覺得。佢好叻，我覺得佢
真係能屈能伸，佢可以係做一個老闆，然後生意失敗咗之後，佢就真係做咕喱。佢仲要叫個女係，如果你喺學校見到我嘅話，唔使同我打招呼。好，第八點咧就係我爸爸真係極力鼓勵我讀設計。其實呢個同事業上面嗰點係黐埋咗，就係我爸爸係好鼓勵我讀設計同埋讀做生意嘅。我後來有好多時間都掙扎，就係其實如果我爸爸唔係成日叫我讀設計嘅話咧，可能我會讀商科嘅，因為我對做生意好有興趣。但係 turn out to be， 原來我即係頭先我講咗，我設計嘅背景係令到我無往而不利嘅。因為你普通你做一個 campaign 或者你想買一個產品，如果你揾設計師嘅話，第一好貴啦，一係好平又好渣啦，一係咧佢就唔啱你心意啦。而家我自己設計嘅，我唔可能唔啱我心意係咪？最多就老土嘅啫，因為我講緊我係30年前畢業嘅喎，唔係 sorry， 30幾年前畢業嘅喎，係咪先？而家啲設計都唔同啦，係咪？我哋唔會用熒光色啊，或者即係你個設計嘅 concept 已經唔同咗，但係始終我哋都係有設計底嘅，都係會即係自己會中意自己設計，起碼過到自己一關，起碼 OK 咯，係咪？當然我啲同學唔 OK 啦，有啲同學話。即係有時我啲同學會見到，哇！你呢個設計好唔掂咁樣，我話你算把啦，你哋開 design house，我而家做投資或者做咩咁，梗係同你哋唔同啦咁樣。但係呢個真係幫咗好多，同埋我爸爸係由細到大洗我腦，真係阿女嗱，你同我哋唔同㗎嚇，你有大學學位啊，你唔好真係打工啊，你唔好教書啊，你要做生意咁樣。我有一段日子我幾怨佢，我覺得其實我哋嗰個年代啊，有個 degree 梗係教書啦。一係就做政府工啦，係咪先啦？但係而家咁多年之後咧，我見到我自己啲 Poly 同學咧，做設計嗰班咧，真係打工啊，或者係打政府工啦，或者真係教書嗰班，其實都係冇乜好唔好咯。反而係我自己，又或者好唔好都好啦，嗰條係人哋嘅路啦。我完全想像唔到我自己會打政府工啦，或者甚至乎打工，我肯定會死啊！甚至乎就算我以前賣地。因為我實在係太過有自己嘅諗法啦，太過信自己啦，太過有能力啦，所以根本係我好難會買人哋帳啊，去即係賣你帳就 OK 啦，或者 buy 你 bullshit， 我好難 buy 人哋 bullshit 啦，因為我睇通晒你嘅 game，你同我講咩咧？所以係同埋戇下咁樣聽我老豆講，咁而家我都今年60啦，咁做生意都講緊做咗，如果用會誌社嚟計嘅話，7年半啦，就嚟8年啦，係咪？多多少少都學一啲嘢係嘛？同埋都多多少少開始真係將我以前真係銷售啊、設計啊、推廣啊、廣告啲嘢融匯埋一齊，去創造我下一個階級啦，係嘛？咁所以都好多謝我爸爸嘅，係咁洗我腦。OK， 好，第9樣就我爸爸俾咗我哋好快樂嘅童年。OK， 咁我爸爸係第一佢唔擺款啦，第二我爸爸真係好中意細路咯。我爸爸好中意我哋3個咯，佢神奇地真係好中意我哋啦咁樣。我爸爸係會咧，我哋嗰時住劏房。個劏房可能我諗8尺啩，有張大床啦，有個衣櫃啦，我哋都唔知點解我哋衣櫃可以咁少衫都得嘅。咁我阿爸、我媽、我細佬、我細妹5個人，咁啊細佬就的咗去第二度湊嘅，因為根本冇人湊佢啦。我爸阿媽翻工，咁其實如果以前啲女人嘅話咧，應該係我爸爸去翻工，就我媽照顧我哋3個。咁但係我屋企又唔係啦，就我細佬俾咗人湊，我哋2姊妹咧就俾咗阿包租婆哋睇住咁樣，佢唔會幫你湊噶啦，幫佢睇住嘅啫。唉，真係好神奇。咁但係我爸爸咧，竟然我哋住劏房都好啦，我哋有架車嘅，好神奇。我哋有架車，咁我哋到到黃昏咧，我爸爸就會車我哋去汀九游水啦。我媽未放工啊，我爸爸會帶我哋周圍去啦。然後跟住我哋搬咗去葵興之後咧，我爸爸會成日帶我哋 BBQ 啦、barbecue 啊，去流浮山啊，去呢度去嗰度，我哋去好多地方㗎。但係嗰個年代咧，我哋住公屋村咧，其實其他啲人啲爸爸係唔會帶佢哋出街㗎。你係想啦，好彩1年帶你一次出街，所以我爸爸咧唔單止帶我哋出街，仲帶埋其他隔離鄰舍啲細路仔一齊燒嘢食。所以我哋嗰時喺葵興嗰陣咧，我哋好有江湖地位嘅，個個都見到我 cat 姐，有人叫做大包姐，因為我叫阿 cat 啊嘛，真係大包姐咁樣，好有地位嘅，都係因為我爸爸。同埋咧，我爸爸有時咧，我爸爸係冇架子嘅爸爸嚟嘅。佢有時咧，佢會喺咧去生活咧，譬如佢嗰日咧喺街度見到個人過馬路嗰時，我爸爸會翻屋企咧，係扮迪士尼嗰隻河馬跳舞俾我哋睇嘅。佢又扮得好鬼似，
係真係笑到你趴街，真係笑到你攬住個肚笑啊！然後跟住我爸爸又扮咧，佢今日見到啲人喺過馬路，佢過馬路，啲人個架頂停咗喺度，然後個腳都停咗喺度，跟住佢話其實盞燈停啫，你唔使停啊！跟住啲人真係會咁停嘅，跟住個紅燈變咗綠燈之後，佢又繼續行，即係我爸爸會扮佢哋啦。然後跟住又係笑到你真係 P 晒 K 咁樣，好鬼好笑。好啦，第10啦，就我爸爸咧係一個好好嘅廚師 ，OK。其實屋企唔生火嘅話咧，你屋企感情好幾有限。我爸爸係一個好好廚師，因為我嫲係開餐廳，而我爸爸亦都好 talent，就係一個好有即係我爸爸係好似呢個 Jamie Oliver 啦，英國嗰個咧，佢會係個雪櫃有啲咩嘢冷飯菜汁啦，我爸爸可以將啲冷飯咧加埋個公仔麵啦，再發隻蛋啦，然後跟住咧將啲嗰啲隔夜餸咧撈埋落去咧，可以變到好似九大簋咁好食嘅。最經典咧就係我爸爸會成日嬲我媽，媽咪食唔食嘢啊你？跟住我媽唔食，因為我媽唔係好中意食嘢。然後跟住咧，我爸咧煮咗一大兜出嚟咧，就坐喺個廳度食啦。跟住我媽就咦咁香嘅咁樣，跟住我爸就係咪食啊？跟住咧，我媽就攞咗個碗咧，跟住食鬼晒佢咯。但我爸爸咧，真係咁講啦，喺佢哋婚姻未出問題之前咧，其實佢兩個都好恩愛嘅。但係緣分嘅嘢真係好難講，緣分又好，性格又好，呢啲就唔係我哋做後人嘅走去批評啦。呢個留翻俾佢兩個喺上邊，你兩個拗啦咁樣。咁我哋到今時今日，特別係我媽走咗，我爸走咗，當然我哋唔同佢計較，佢哋以前有啲咩做得唔好啦，就只係講佢有咩做得好。咁我爸爸咧係一個好好玩嘅爸爸嚟，我爸爸成日都會係同我玩遊戲，譬如我爸爸會個女估下呢一碟餸呢個午餐肉，我落咗啲咩調味料，因為我爸爸煮嘢好好食，跟住我就好明顯有老抽啦，佢話係，好明顯有生抽啦，佢話係啊，好明顯有葱啦，佢話係啊，好明顯有蛋啦，佢係啊，我講完，跟住我爸話仲爭一樣。我冇咯，有葱又係真係爭一樣咁，你攆嚟攆去都爭一樣，嗰樣乜嘢咧？跟住我估我都估唔到，跟住我爸話開估咩？我話開啦，魚露啊！你明唔明啊？嗱，本來如果你一份啊，譬如咧咁樣一份係豉油嘅話咧，如果你一份係老抽嘅話，佢就黑掹掹係咪？如果你係一份嘅生抽嘅話，佢就鹹到死咧係咪？但係如果你將1/3嘅老抽加1/3嘅生抽，再加叮當嘅魚露嘅話咧，佢3樣嘢加埋嗰個味道就好 rich 啊，好 rich 好 profound。跟住你愛嚟炒嘢嘅話，你會發覺好好食，而係你食唔到咩味啊？因為你淨係用老抽或者淨係用生抽嘅話係唔好食㗎。如果你淨係用魚露嘅話，更加鹹到黐一線啦，係咪？跟住我就，哎呀，估唔到係魚露。同埋我爸爸柬埔寨人嚟㗎嘛，柬埔寨咧係講福建話嘅，柬埔寨嘅華僑係講福建話，所以佢哋同埋佢哋係好多海產啊，所以佢哋用好多魚露，好中意用魚露啦、青瓜嚟炒嘢嘅。我點會估唔到係魚露嘅咧？就係估唔到。好啦，差唔多完啦，第11樣嘢 OK。我爸爸教佢嗰一樣嘢就係創業精神 ，OK， 創業精神。我好似我話齋頭先，我見我爸爸失敗過 N 次，經常都生意失敗啦。因為其實正式嚟講咧，如果你想成為一個成功嘅生意人嘅話，你失敗17次咧，咁你就會成功。咁我就未失敗過17次，但我睇見我爸爸可唔可以立埋嗰啲失敗嚟我呢度咁樣可以失敗少啲咧咁樣。咁我都失敗好多次㗎啦，雖然係都有創過好多高峰啦，但係一樣嘢我真係好服我爸爸就係佢真係未停止過嘗試成為一個成功嘅生意人，一個企業家。我記得我第一次去柬埔寨嘅時候，我一個人去咗我爸爸間工廠，嗰間工廠做咩嘅咧？唔好記得。然後個工廠係一埲牆嘅機關槍，跟住我入到我就哇！你呢個未得咩點？阿爸你做咩？你做軍火？佢話唔係啊。我點會成個牆都係機關槍？佢話阿女你唔明㗎啦，呢度啲人咧係可以入嚟殺咗你，然後跟住攞咗你啲地方嘅，所以一定要有晒機關槍啊，成啊，有咩事就駁火㗎啦咁樣。嗰時我聽到就係點解要喺呢個國家住啊？爸，翻嚟香港咪好咯。然後係我爸爸係好有創業精神，係直至到好可惜就係佢。去到尾佢冇成功啦，佢成功過啦，曾經喺香港好成功，同埋佢真係冇運啊，佢真係冇運。然後係去到佢70歲之後咧，佢就退休啦。咁但係去到70歲咧，佢係未曾去到佢最大嘅成功啊。呢個我覺得有啲可惜，但係我覺得佢嘅嗰種精神係非常之可嘉啦嚇。咁然後我後來咧，我就攞咗佢個時辰八字走去 check。
我爸爸係做錯嘢。其實我爸爸係讀書人嚟㗎嘛，我爸爸都係讀書人嚟㗎嘛，開咩廠啊？佢應該開咩咧？佢個時辰八字係應該開書局。開書局、開餐廳咯，因為我爸爸係社交蝴蝶嚟，我爸爸社交係好犀利咯。我係都有啲佢嘅影子，但我老豆真係好勁抽啦佢係咩人都啱嘅，咩人都中意佢嘅。無論係黑社會，無論係我哋成層樓啲師奶，無論係男人個個都中意佢嘅。我爸係好勁嘅，有啲似周華山博士。噓，唔好講。OK 好。咁所以我都學到佢咧，就係我係好輸得起嘅，所以。嚟緊我咪話有個突破㗎嘛，咁啊遲啲你就知㗎啦咁樣，咁啊我又再轉行啦咁樣。好，第12樣啦，12樣我亦都係非常非常地感恩我爸爸嘅。咁我爸爸以前咧有段日子係做水晶膠，你知咩叫水晶膠？就係嗰啲沙樓咧，即係喺一嚿膠入邊咧有蟹仔啦，有沙啦，又跟住有個時間，有個嗰啲沙漏，即係你調轉去就有啲沙喺度計時嗰啲咧。我爸爸以前係做呢樣嘢嘅。咁然後咧佢有一次咧，我爸爸咧就接咗個 job。就係幫呢個唔知九倉貨雪櫃唔知乜嘢，唔知係九倉有6個大字喺個大廈嘅上邊咁樣。我爸爸咧就需要我調色，咁我咧by the way 你可能唔知嘅，我其中一個天分咧就係調色，我就真係一個顏色專家嚟嘅 OK。咁我就負責咧同我爸爸咧去攞佢俾個色板我就跟住咧係有一桶好大嘅嗰啲玻璃膠、玻璃纖維膠咧就幫佢調顏色咁樣。我都好勇㗎，我一個靚妹嗰陣時好似讀緊好似19歲，好似我爸爸成日做生意啊，即係佢接咗好多啲咁嘅 job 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就19歲，然後成班麻甩佬圍住我，咁我就喺度調色咯，咁啊調到最後調到啦咁樣，我爸爸就好似調咗唔知幾多個鐘頭，跟住我爸爸俾150蚊我俾翻150蚊個鐘你，我話吓，爸爸150蚊個鐘。兩父女唔使計啦嘛，你又供書教學，同埋我讀理工嗰陣咧，我爸爸係俾好多零用錢我㗎，佢係俾2300蚊我一個月㗎。但係嗰個年代咧，你打工都係千零蚊㗎咋，但係我爸係俾1300蚊我一個月啊，2300蚊一個月。點解2300我又唔知啊，總之2300，仲要係咧要買書啦，要買噴槍啦，要買咩啦，全部另外俾錢㗎嚇，即係個2300蚊係我一個人使晒。然後你想象下2300蚊，咪一日平均係大概80蚊係咪？但係我哋喺學校食餐飯係3個8嘅啫，3個8，搭巴士係幾毫子，所以係好多錢啦。其實我爸爸好錫我哋，然後係我爸爸係可以即係過時過節咧買衫咧。我哋講緊係細路嗰時候，我爸爸係一沓400蚊啊、800蚊啊、1000蚊俾我哋買衫。但係嗰個年代交租都係69蚊，你明唔明啊？我哋交租可能咁69蚊啦，或者係即係，但我爸爸係買衫係幾百蚊咁俾我哋買衫，或者係我爸係，總之我爸好得意，我爸爸係佢話嗰句嘢點講咧？我諗下先，即係啲嘢咧平嘢冇好，好嘢冇平 ，OK， 1分錢1分貨，咁樣。然後跟住咧，結果我覺得爸爸都係俾咗唔知150蚊一個鐘俾我，都俾咗幾個鐘，但係幾百蚊好多嘅嗰個年代，講緊19歲，即係講緊我今年即係40年前啦，40年前啦，啱啱好多嘅，因為一個月人工我嗰時我記得我19歲嗰時一個月人工1600蚊定1300蚊啫嘛，咁你調幾個鐘頭顏色，你俾400-500蚊個俾我作死咩？好啦，我爸爸除咗想即係縱我之外，其實佢講一樣嘢，佢係女。以後你會出去做生意，佢已經洗緊我腦，成日話我以後出去做生意。佢話女，以後你如果做生意嘅話，你要知道你身邊嘅人都會揾鬼你笨，個個同你講。因為我爸爸成日 program 我開設計公司。佢話你身邊人會揾你笨，會同你講：哎呀，李小姐半賣半送啊 ，OK， 我哋啲生意難做啊。哎呀，李小姐唔好計啦，呢個唔好計啦 ，free 俾我啦。哎呀，李小姐可唔可以咩？佢話你話俾佢知，我話俾佢女。所有你以後嘅客唔係朋友就係同學，唔係同學親戚一定係識㗎啦。個個都因為係識嘅，要你俾折扣嘅話，咁你咪冇錢賺啦。佢話你記得到時你同佢講，你話啊陳生啊，我哋都有燈油火蠟嘅喎，咁你係咪幫我交租先？仲有喎，我老豆做嘢，我幫我老豆做嘢都收錢喎，咁點解唔收你錢呢？我爸就教我咁講。咁所以後來咧，我個男朋友，後來我拍拖係個男朋友，我男朋友真係叫我同佢印佢嗰啲咁嘅古典吉他學會嗰啲 leaflet， 然後 expect 我唔收錢完全，跟住我話我開咗張單俾佢3000蚊，佢話3000蚊，
佢話你要收錢，我梗要收錢啦，我有燈油火蠟噶嘛。跟住我男朋友唔俾我做個 job 俾第二個咯。咁你俾第二個唔使錢嘅咩？原來佢覺得佢揾個女朋友做嘢係唔使錢喎。你真係發緊夢，梗係唔會啦。好啦，咁啊以上12點咧係真係我呢1、2日咧諗起啦，即係要深深地感恩我爸爸啦。咁當然我爸爸都有好多地方做得唔好嘅，但係其實以佢個性格，佢要留喺一段婚姻，留喺個 family， 留喺香港26年，都係好唔簡單，好唔簡單。當然，其實我一直都有個幻想，就係我哋全家喺翻埋一齊啦。咁當然啦，喺我媽即係過身之後，我就知呢樣嘢唔會發生啦。咁亦都而家阿爸都過身啦，更加唔會發生啦。同埋眨下眼咧，我就其實我入邊仲有一個細路女嚟，我覺得。然後係我眨下眼而家變咗係我哋成個香港成個家族係最大嗰個年紀最大嗰個，我係長輩。OK， 人生去呢個階段咧，係更加感恩父母對於我哋即係生命嘅貢獻，同埋話真係生我哋咧、養大我哋啦。以前香港都真係好艱難，當然唔夠內地艱難啦，香港都好艱難，即係唔似得而家咁樣。而家有另類嘅艱難啦咁樣，所以係對於我爸爸、對於我媽媽，我真係非常非常非常地感恩，係因為佢哋嘅堅毅、佢哋嘅勤力、佢哋嘅栽培，我 Esther Lee 先係今日嘅 Esther Lee。OK， 咁所以極力鼓勵大家。愛你嘅爸爸，愛你嘅媽媽。無論佢哋點乜都好啦，即係老土講句，攬個床頭都係父母，同埋佢俾咗我哋生命，俾咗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都叫五官端正啦，冇話即係名伶名稱啊，又冇話古靈精怪嘢咁樣，就更加值得感恩啦。好多謝大家，拜拜。